事，尋覓也不知，挫敗中難免，腳步也踏遍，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。Ashley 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哋睇下 Quentin 考試點啊？我哋唔知佢過唔過到關啊。Marcus 叫佢執齊嘢。其實咧，我覺得 Quentin 真係好適合做大狀㗎。你諗下，佢個人咧又堅持啦，做嘢又唔會隨便妥協咯，同埋咧佢對 justice 嘅追求有種執着添，所以佢有一日一定可以成為一個好 successful 嘅 barrister 㗎。你哋叮晒飯啊！想請大家食飯都冇機會添。係咯，同佢出去食下飯慶祝下啦！恭喜你！得啦，打。OK， 齊人啦！今日我哋玩嘅遊戲咧個題目就係揾兩樣刁鑽嘅智慧武器 ，Go！ 仲你即係難為我啫。有啲咩啊？喂，快啲睇下。呢個得，呢個得。我袋咧，我唔知啊，擺咗喺邊度？我唔知道喎，鬼叫你啲係周圍擺咩？而家地方嚟㗎你。走！快嘅，有得搶啊！呢度。好，哈尼呢一組贏咗。佢哋人多閒少。唔係咯。喂，你又話一個人頂10個嘅，兩個會贏㗎噃。咁你呢兩個嘢有幾咁刁鑽啊？嚇！我唔係呢個同你解釋啊嘛。咁呢個銀包咧？哦，嗱，如果遇到打劫嘅時候，你直接俾佢，咁咪冇事咯。個激性喺邊啊？我有好多散紙㗎，我逐個攞嚟掟佢啊！佢都手尾長啊，你睇下。盧小雅今得啦。日區域法院審結，法官裁定盧小雅男友戴永欺詐及洗黑錢共18項罪全部不成立。好嘢啊，永 ！Yes， 俾個 like 你先得啊！做咩咁開心啊？你個 friend 嚟㗎？唔係啊嘛，你以前啲 client 咋？唔係啊，我之前監獄嗰啲兄弟嚟㗎。你以前坐過監㗎？唔係啊，我即係話我去監獄做探訪識㗎，個男仔好純品㗎。周身紋身有幾純品啊？喂，唔係紋身就係壞人㗎喎。係咯，我都有紋身㗎，不過着住衫你睇唔到啫嘛。總之坐過監就唔返好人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，我有啲肚餓，我可唔可以食嘢先啊？你可以啦，嚟一齊食啦，我都肚餓。快啲想食。你嗰啲雞翼歡迎緊你啊！你食啊？哦，咁你。係咪你幫我切先？ Yo， 我報考 pass 咗啦，有得留低啊！OK， 呢個飽啦。好嘅咧。咦，今日我同你撐台腳啊？你就想啊？我等緊阿花上嚟攞飯俾我啊！點解你成日都要佢拎飯俾你咧？行上行落貪好玩咩？ Well， 佢而家住緊我度，我收佢100蚊一個月啫喎，半山喎，咁要佢煮翻飯俾我都好 reasonable 啫。Well， 就算以你嘅家底請一個鐘點，都好 reasonable 嘅啫喎。佢好似成日蝦你嘅喎，你咁幫佢嘅，你中意佢啊？哇，中意佢咁重口味，我夠成日幫你啦，又唔見你話我中意你嘅。講緊咩啊？佢啱講緊你啊！冇，我幫你叮下。喂，飯後橙喎，咁有監獄 feel 嘅。你對監獄有興趣啊？不如入去一齊做義工啊！嚇？監獄做義工有咩好做啊？做探訪咯，對佢哋嚟講好緊要㗎。我記得我讀大學嗰陣時咧，有個同學犯咗事，佢坐監，但係佢屋企人又唔理佢喎。咁我咪約埋幾個同學一齊入去探佢咯。原來裏邊啊好多死火山㗎。啊？即係好耐冇人探嗰啲犯咧，我哋叫死火山啊。其實佢哋真係好慘㗎，所以我咪定期入去做探訪咯。我師傅咧都成日叫我接觸多啲唔同嘅人㗎，探監都幾好喎。下次你去預埋我得唔得啊？得，梗係得啦。不過要預早申請喎。哦 Brittany 一齊去咯。點解搞成咁嘅？
我認你唔到啊！佢話驚啲囚友食得齋幾十年喎，點解你個靚樣話會？就算係咁啊，我爹哋以前做法官噶嘛，判過咁多人入錯，點知會唔會遇到仇家㗎？陣間啊，記住唔好提我爹哋個名，唔好提我先啦。放心啦，有咩事我哋會照顧你哋兩個噶啦。先唔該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叫咩名話？我叫 Ivan， 同阿 Jackie 跟阿 Lincoln 喺度做義工2年噶啦。阿 Ivan 平時好多嘢做㗎，難得佢咁忙都喺嚟幫手。邊係咧？跟你學嘢啫。係行得啦。哦，唔該晒，唔該。係咧，聽 Lincoln 講你都係做律師㗎嗬？哦，係啊，我同佢同 Chambers 㗎，阿 Chris 就喺另外間 Chambers 實習緊。你都係同行？哦，唔係，我喺投資銀行度做嘅。你做基金管理㗎？多多指教。喂， hello， 見到我哋，大家好啊！我哋又見面啦。今日好特別啊嚇，我帶咗2個新嘅朋友仔嚟嗱。唔好嚇人哋添啊！呢個咧就叫做 Brittany， 呢個咧就叫做阿花，俾啲掌聲啦！喂，其實佢係衰咩㗎？除非熟咗之後佢主動講啦，如果唔係我哋都唔會問㗎。因為有啲囚友咧，佢係犯咗一啲好似強姦啊、非禮啊嗰類型嘅分犯案，佢哋都有個擔心，如果俾人知道咗之後，可能會俾人歧視。Lincoln， 喂，過去介紹你識。你哋真係好似 friend 咁喎。都係㗎，有啲囚友入咗嚟之後，擔心自己仔女嘅生活，咪幫佢哋做一啲財務管理咯。哦，我仲以為你太明佢哋就算，原來你都會幫佢哋做埋呢啲嘢㗎。冇所謂啦，幫到咪幫啦。我仲以為你啲基金經理咧。好師妹啊？唔係。講笑啫。阿龍，今次申請唔到咪下次咯。龍哥，你傾下先。介紹個朋友俾你識啊，佢叫阿花。點啊？有打敗仗啊？啱啱駁回我假釋申請啊！其實我幫你問過㗎啦。點啊？理論上咧就冇話唔俾你申請嘅，但係通常都唔會批。不過你都就嚟出冊啦，仲有2年啊！2年好快過啫。喂，上個禮拜日有冇聽《萬千寵愛》啊？我點咗首歌俾你聽喎。被遺忘的時光啊嘛，正。你都中意聽蔡琴㗎？老餅歌喎，你都啱。咩唔啱啊？油炸鬼都好耐歷史啦，唔通唔食咩嗬？你朋友有意思。多謝。早晨，師傅早晨。師傅早晨。今朝 Woody send 咗個 bundle 過嚟，嚟緊我哋會接一單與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嘅 case。我哋嘅當事人係一個中年男子，控方證人係呢一個未成年嘅援交少女。個援交女阿 J 喺網上面識我哋當事人求白通嘅，之後求白通就利誘阿 J 上自己屋企進行交易，前後總共10幾次，事後就俾2000蚊阿 J 做籌碼，其中有幾次求白通將個過程錄低咗。冇錯，控方就揸住呢幾條片，都夠晒證明 charge 佢衰實一。但係非法肛交冇手到，冇，要打就打呢一條，如果唔係就係非法肛交，都夠判佢終身監禁。阿 Sir 唔該。裘先生，呢位係范志毅大狀。范大狀，裘生你好，呢2位係我嘅徒弟，佢哋嚟幫手打呢單官司嘅。坐。先生，范大狀打呢類 case 係非常之有經驗，等陣間佢會講一講一般嘅具體情況，然後你慢慢將成件事嘅來龍去脈講俾佢聽，最緊要講事實。范大狀一定可以幫到你嘅。裘生，你而家被控2條罪，第1條係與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，第2條係非法肛交。第1條罪，如果對方嘅年齡係13歲以下，最高嘅刑罰係判終身監禁。但係事發嘅時候，少女 J 啱啱夠15歲，最高嘅刑罰就低好多，係監禁5年。至於第2條罪非法肛交比較嚴重，不過都要視乎翻個別嘅案件。如果當時嘅情況係類似強姦咁，
就有機會判終身監禁。做咩啊？個黑森林蛋糕好難食啊！唔係啊，好好味啊！但係你個樣咧，好似係巴士的監獄坐緊監咁嘅。我懷疑嗰個豬係我食得㗎。嚇？你睇下。係喎，咁似嘅。佢係你邊個啊？我之前咪去過間中學講結集律師啲嘢嘅，佢係其中一個學生。咁巧？之後咧，我哋仲交換埋 email 添。佢仲成日都會 send email 俾我，問我關於律師啲嘢。自從上次秦建安推老婆落海嗰單案之後咧，我學識咗一樣嘢，就係適當嘅時候要抽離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抑鬱㗎。但係我真係唔明白，而家佢呢啲年紀嘅人諗緊咩？不過我而家先知道點解佢會有錢買名牌手袋。你笑咩啊？我諗起個人啫。係邊個啊？一個做咗人太太嘅人咯。唔怪得佢嘅，佢需要嘅嘢我又俾唔到佢。我都係喺臨補考前5分鐘睇佢社交網先知。嚇？你見唔見林律師咧？咪好好彩，當年臨考試人俾塊芯片佢含住，佢就捱到。我都唔差。我有個朋友話俾我聽，佢點樣克服讀寫障礙呢個故事，所以我就捱得過。我心諗啊 ，Giselle 26個英文字母都唔識，咁都得喎，我冇理由唔得㗎。Are you making fun of me? No。你知唔知師傅鬧咗幾耐啊？佢話咧，我以後諗嘢咧唔可以諗埋一邊，要好似你咁睇日睇闊啲。多謝。Cheers。Cheers。好嚟啊！爭幾多？我仲爭2版咋。OK， 份嘢我唔趕㗎，你聽日先俾我啦。我知道你派好多 wedding 嘅要搞。OK。師傅做咩近排咁開心啊？唔知啊，不過佢最近心情好好，今個月咧就鬧咗我1次咋。哇嚇！今晚去飲啊？今晚做小書迷攞簽名。邊個出書咁巴閉啊？我都係俾個藉口自己，唔好成日混喺公司啫。你今日好粉下喎，係搽多咗粉啦，定係紅光滿面咧？你係大師，你睇唔出咩？睇得出。喂，係啊，講開去飲 Holly 月尾結婚嘅咯喎，我諗啲濕碎嘢咧要揾人跟啊。揾阿 TK 幫手咯。咦？黑毛豬火腿喎嚇？你未食咩？係喎，你今日全日都要上庭喎。啊，雪櫃仲有好多啊，你同我食晒佢啊！佢哋個個食晒㗎啦。有 friend 喺西班牙翻嚟啊？我冇錢買咩？多謝。Thank you。唔該。點解會係你嘅？如果你知道係我，你仲會上嚟咩？ Thank you。點隨便睇下。估你唔到喎，原來呢啲簽名會你都會嚟㗎。仲有好多嘢你都估唔到添，不過唔緊要，我俾時間你慢慢發掘。啊，我過去嗰邊睇下先，你喺度參觀下。OK， 好啊。OK。試下杯花茶。Thank you。
喂，Norman，喂，Ivan，咁啱啊！冇陪女朋友嚟學咗文化人啊嘛。最近點啊？喂，我公司有一隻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！哎呀，我撞到熟朋友，得閒會揾你傾過嚇，得閒見，拜拜。喂，Norman，走啦。咁快你買咗書啦？買咗啦，唔想悶親你嘛。OK，好。行啦。時間差唔多啦。OK， 歡迎大家嚟到阿 Don 嘅新書發佈會。嗱，咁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不如我哋邀請阿 Don 同我哋講翻幾句啊。嗱，首先咧，多謝大家死都肯嚟我嘅新書發佈會。識我嘅人咧，知道我有兩個嗜好，一就係書，二就係旅遊同埋攝影。喺呢幾年，我用咗唔知幾多時間，使咗唔知道幾多錢，去咗超過50幾個國家。不過咧，等我事先警告你哋，呢一本咧並唔係一本咩洗滌心靈嘅旅遊書，亦都唔係咩旅遊指南。又或者，如果你想買呢本書俾孕婦、高血壓啊、心臟病患者咧，我勸你可以即刻擺低，掂都唔需要掂。因為大家睇呢本書，你會睇到我點樣喺巴西差啲俾食人魚咬斷咗隻手，差啲喺大金字塔嘅塔頂200幾級樓梯上面碌咗落嚟，喺肯亞嘅草原隔住個帳幕同10幾隻等住開餐嘅獅子瞓咗2晚，又喺南美行下街，俾人用槍指住個心口。食乜嘢好啊？冇所謂啊，你話事啊？泰國菜？唔係好食得辣，日本菜啊？都唔想食生冷嘢。咁再諗下。OK。喂，不如喺呢邊啦。好，呢邊喎。前面着住白色衫嗰個咧，我公司同事嚟㗎，成日恃住多我哋幾年經驗，係咁教我哋做嘢。哦，都係吧。Hi。Ivan。Ashley。Hello。Hello。我哋介紹大家識啊。呢位 Vivian。Hello。嗱，佢哋成班閒人咧無所事事，得閒咧中意聚埋睇下書，整下咧就定時定候上嚟呢度。每次係揀一本書睇，不過佢哋志在咧交流下心得，打下牙教咁嘅。如果你有興趣，可以 join 埋佢哋。係啊，join 埋我哋啊。 Sorry 啊，我知道，我唔係 miss 咗好多咋嘛？唔係好多啫，啱啱 miss 咗我當講嘢啫嘛。冇辦法啦，不過頭先咧我買咗好多本你嘅書補數，記住一陣幫我簽晒佢啊。冇問題。等我嚟介紹 Vivian、Sandy 係我哋讀書會嘅常客。係。嗱，我哋啱啱氹緊阿 Vivian 加入我哋嘅會。誒，幫我揸住先。啊，今次咧就到我揀書啦，我就揀咗渡邊淳一嘅《男人這東西》。渡邊淳一嘅書你有睇過㗎嗬？未啊，呢本未睇過。唔緊要，我睇完啦，我借俾你睇。好啊。係咁多，唔該。啊，唔記得咗添。多多指教。你公司近排有單大新聞喎。你講收購富林嗰單？咦 Ashley 你都有留意開財經新聞嘅？咁大單新聞冇理由唔知嘅。咁唔知你平時有冇買開股票或者基金？好少。其實每個人都應該為自己準備一份理財目標嘅。咁而買基金咧，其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得閒可以傾下。誒，唔一定要買嘅，當普通朋友傾下偈嘅啫。你咁樣講，人哋以為你揾生意做啊？誒，咁見朋友先傾多兩句啫。你哋都識 Benny Yung 㗎啦，點解佢有錢買咁多馬？咪因為我幫佢賺㗎咯，佢當正我契仔。得啦，知你勁啊！多謝你。爹哋媽咪咁啱嘅。係啊。呢位係我朋友 Ivan。Uncle 你好。係 Ivan。Auntie 你好。我同事 Ashley。Ashley。Hello， 法官。點解你哋兩個喺度嘅？你冇話睇間食咩？係啊，有人係都話要嚟嘆翻杯至愛凍咖啡喎。爹哋，你唔俾咁凍嘢㗎噃。我有分手㗎啦，唔阻你哋啊，你哋不如慢慢傾下啦。媽咪睇住佢。拜拜。拜拜。Ivan 佢冇嘢㗎。
佢只不過係有啲職業病，一講起投資咧，生唔得口啫嘛。佢有冇叫你買基金？冇啊，不過佢又幫我做一個 financial proposal， 仲教我點做 investment 添。點解咁問咧？如果佢叫你買，我建議你考慮一下先。我都冇一定會買。我有朋友識得 Benny， 佢最近投資失利，唔係 Ivan 講到嘅咁掂。唔好介意我咁樣講，我覺得佢份人唔係太過可靠。Ivan 有時講嘢係誇大咗，但佢的而且確係一個基金經理。佢公司啱收佢咗付冧，你都知㗎。佢唔會呃我㗎。好心提下你啫。Ashley， 我知道你打官司經驗係多過我、叻過我，但並唔代表你其他方面都好過我。我嘅 personal life 更加唔需要你去干涉。我男朋友係點樣，我最清楚。But anyway， 多謝你關心。咩事啊？唔好意思，我有啲事要走先，呢一餐飯等我嚟。哦，我嚟啊，下次再食過啊。OK， 拜拜。拜。又會走得咁快嘅？咦，個 lift 唔喐嘅？我要 call 保安啊！請問咩事啊？唔該，我哋部 lift 咧冇喐過，同埋我都撳唔到出去。我而家通知維修部，麻煩你哋等一等啊！盡快啊，唔該。係啊，我仲要喺 Fanny 喺門口攞飛添啊！試打唔打完就話俾佢。我試下先，都冇信號。試下我嗰個。嗯。我都打唔到出嚟，等啦，冇辦法。記唔記得有一年我哋去 New York 探阿 Britney 個契爺？第二日我哋同 Britney 上去嗰個 Empire State Building 添。好似阿 Sam 都喺度嘅喎，嗰陣佢兩個都未分開。我哋入咗 lift 上到55樓 get stuck， 你記唔記得啊？好似揾咗成2個鐘喎。嗰個傻女可能減肥搞到軟手軟腳，好彩我搏命同佢捽對手。如果唔係啊，我哋上到帝國大廈頂樓唔該白車先騎啊！鬼叫你咁中佢咩？佢瘦因為你，肥都因為你咋？又有我數啊！換季邊個同佢 Paris 同埋 Florence 買衫買鞋啊？唔係淨係我中佢啊嘛？維修員嚟咗啦，你哋好快可以出嚟㗎啦。兩位冇嘢啊嘛？冇嘢。你點解要冇事啊嘛？我會特登揾小姐你冇嘢啊嘛？咁你去嗰邊休息下啦。俾多杯我，乜嘢得噃？喂，你今晚做咩啊？交收完啲嘢又唔俾我走，猛咁喺度叫酒飲又唔出聲嘅。你屋企有幾多兄弟姊妹？最大係我，對落仲有2個阿妹。咁你爸錫你多啲，定錫妹多啲？我細個做錯嘢咧，我阿爸打我；我2個妹做錯嘢，我爸都係打我。你阿爸打幾好啊？吓？唔係啊嘛，有咩好啊？衣假事小啊，地拖棍佢都出過啊，血肉之軀嚟啊嘛，打落嚟好痛㗎。你未試過㗎咁講啦。係啊，我媽得我一個。咁你咪掌上明珠，錫到你窿咯。師傅，師傅，啱唔啱啊？啱。Yes。咁啊，呢個試埋呢啲啦。
白酒、紅酒、Vodka、Rum、Gin，嚟你試下。唔係啊，頭先咪試晒咯，師傅。啊咁啦，你試下我呢杯睇下咩嚟㗎嚇？唔好飲啦！好，你飲咗好多啦，我送你翻去啦。話個秘密俾你知啊，其實我都有耳珠，我都識捲你㗎。我話個秘密俾你知啊，我阿爸識捲你，遺傳咗我都識捲你啊。係喎，你都識捲你㗎喎。係啊。師傅，我唔知呢杯叫咩名喎。想大定啊你？哇，唔怪之咁近啦，咦？喂，嗰張台咧同呢張台有落交換。OK。我而家去攞車，等陣你扶一扶 H 出嚟 ，OK？啊，你幫我睇實個戇居仔啊！睇實佢咩啊？我哋再飲過啊！小心啊！你啊？誒，做咩飲咁醉啫你？係咪你再同我飲過？係，你上車先啦，嚟啊！知唔知啊？我係掌上明珠，我幸福滿瀉㗎。阿任大狀啊 ，S 啲文件啊、衫啊，都喺呢度啊。冇人知。阿 S 屋企住喺。我知道啊。師傅 ，Lincoln 會送我翻屋企。我送埋你翻屋企喎。我講下嘅啫喎。我講真㗎。你中意？有膽約人出嚟，冇膽送人翻屋企，係咪男人嚟㗎？唔係啊，我出嚟交收文件㗎咋，收完就走㗎啦。但係唔知點解佢今晚唔俾我走喎。唔係啊，佢追你。唔係啊，我唔係話佢追我，我意思即係話佢今晚係好需要有個人陪佢啊。你哋兩個真係冇嘢。唉。不過你都唔係第一個咁問㗎啦。早知啊，假的真不了，真的假不了。算把啦你。不過我都未見過師傅咁緊張啊，佢叫我夾實你。喂，咁你唔問清楚點解你師傅要送阿 Ashley 翻屋企嘅？頂你個掣，你想我死咩？喂，你唔行呢邊咩？你夠唔應該行嗰邊咯。我送你翻屋企啊！放假我翻阿媽度啊。即係邊度啊？土瓜灣啊！你有土瓜灣？喂！睇先啦。你點解會醉成咁㗎？你今日唔係遇到我，你實出事啦。唔使對我咁好啊！點解我唔係遇到你？點解啲男人要偷食啊？點解啲女人要咁傻？點解冇人愛我㗎？點解冇人愛你啫？有人愛你㗎。冇人要我啊！點解冇人要我㗎？點會冇人要你啊？你唔好咁啦，咁我好唔捨得你㗎，你知唔知？你都唔知，我好辛苦啊！我好辛苦啊！
總之頭先搭多個站啦，唔好行呢條街嘛。呢條街我行到慣晒㗎啦喎，你驚就走先啦，唔使送啊。得，我應承過送你㗎嘛。啊，你有冇聽過咧？幾十年前喺呢度發生過個真人真事啊？咩啊？有個細路夜晚落嚟買咗6粒燒賣，正當佢想食嘅時候，一打開個蓋，啲燒賣唔見晒喎。佢一抬頭就見到一個紅衫長髮嘅女仔望住佢。你估下佢講啲乜嘢？講咩啊？你啲燒賣黐晒喺個蓋度啊！喂，你啲爛 gag 喺邊度聽翻嚟㗎？我細個放學嘅時候，成日嚟呢度買燒賣㗎，老細都冇講過嘅。頭先轉角嗰間地產鋪啊，以前幼稚園嚟㗎，我就喺嗰度讀啫嘛。你喺嗰度讀？係啊。我都喺嗰度畢業㗎，我係第2屆畢業生嚟㗎。我第1屆喎。阿媽，我瞓覺啦。哦，喂阿谷啊，你好去瞓啦，仲掛住睇？得啦。阿媽，啊翻嚟啦。係啊。喂，仲瞓5分鐘。成個日睇埋晒啲打打殺殺嘅戲。你咪又係成日喺度耍關刀。喂，我耍關刀係愛嚟強身健體㗎，唔係愛嚟打交㗎。快啲去瞓。家姐，冇得傾啊！呀！快啲！小心！喂，仲有你呀！瞓。你揾乜嘢啊？幼稚園啲相啊！揾嚟做咩啊？你唔好理我啦，得㗎啦。咁你摷下床下底黃色嗰個袋啦，你哋幼稚園嗰啲又擺晒嗰度㗎。做乜嘢啊？呢個咪佢戇居居啊！傻妹。裘伯通就覺得自己同阿 J 係情侶關係，睇佢哋嘅短信內容係有啲調情嘅成分，兩個人間唔中仲會互送禮物添。所以你而家打嘅重點咧就係打佢哋情侶關係，唔係援交咁簡單。雖然係有啲牽強㗎啦，兩個人始終有金錢交易。個女仔未成年嘅，呢條罪就入硬。至於肛交呢個罪名咧，我就咁樣認為。哇，媽咪啊，你有白頭髮喎？邊度？呢度。哎呀，過去啦，拍出嚟啊！所以咁樣睇落咧，講到邊？呢單案咧係2B 級嘅，唔適合青少年以及兒童嘅。但除非有家長陪同啊嘛。添啊，做 B 有嘢想發表啊？首先，援交呢2隻字嘅出處同埋係咩意思先？使乜咁複雜啊？過2日 Uncle Woody 俾隻碟你睇，咪清楚咯。係。當然要同埋爹哋媽咪一齊睇，就更加一清二楚啦。我係問你哋知唔知援交係點解？點解要用援交呢2隻字？似乎你好清楚咁喎，講嚟聽下。其實咧，援交咧係日文嚟嘅，簡稱就係援交。其實咧，即係援助交際。老婆，你俾啲咩佢睇啊？佢識呢啲嘢嘅？個仔咁大個啊，自己識揀書睇㗎啦。咪係咯，使乜媽咪同我揀啫？我下一本就要睇媽咪呢一本《男人這東西》。多事啦你，幫我攞杯花茶過嚟。哦。講翻裘伯通啊，呢2日啦喺收押所度啊，對住個老婆喊。係咩？佢老婆冇嬲佢咩？哎呀，搞着啲唔夠稱嘅，點會唔嬲啊？不過呢2日咧，好似態度有變，隻眼開隻眼閉喎。冇理由㗎，咁順攤。話喎，老婆淨係掛住做嘢，兩公婆冇性生活喎。又係呢個理由。其實兩公婆嘅嘢唔係靠性去維係嘅。喂，你幾時捐翻過嚟㗎？嚇？你喺度笑啊？而家啲細路咧好早熟㗎。你問我個女啊，乜都曉，
唔曉就上網抄。上網抄，萬一遇到求拍通呢啲人啊，咁啊大件事啦。所以佢哋兩個短信內容咧，我要詳細睇清楚，睇下有冇提及到 Burglary 呢一點係最重要。點啊？仲有冇偷偷地上庭聽嘢啊？有都唔敢俾我知啦。佢第時都係行你嗰條路噶啦。嚟去問下媽咪，今晚中意去邊度食飯？唔使問啦，佢今晚讀書會有聚會啊。讀書會咁有雅致？可能佢做嘢忙，想調劑下啩。唉，咁多位唔好意思啊，啱啱頭先咧樓下有個客，所以遲咗。誒，過嚟呢邊坐，留咗個位俾你，過嚟。好啦。好。嗱，人齊啦，可以開始啦。嗱，呢本書咧就係講男人，咁當然咧要由男人開口講起先啦。係啊，由你先啦。好啊，咁我講先啦。渡邊淳一講男人同埋女人對於戀愛同埋婚姻嘅睇法咧都好唔同。呢一點咧，我都非常認同。對於男人嚟講，戀愛就係戀愛，同婚姻冇必然嘅關係。係啊，我而家先知原來女人係咁唔值租，等我仲將男友樣樣都放喺第一位。原來對男人嚟講，戀愛同打波、飲酒、滑雪、旅行都係差唔多，係一種調劑，攞嚟隔下場，但係隨時又可以換第二樣。諗下又係真啊！男人忙起上嚟，可能唔得閒同女人去食飯，但係會抽時間同朋友去飲酒吹水。咁究竟邊一種男人淨係中意拍拖而唔中意結婚嘅咧？嗬？係，我係中意結婚嘅喎，家嗰種感覺都唔知幾正，成世都拍拖咪真係冇着落。就算係男人啊，都要有安全感噶嘛。人哋 Sandy 問阿當啊，呢度淨係得阿當未娶老婆嘅啫。又係喎，又係我啊！頭先咪講咗咯。我唔係冇腳嘅雀仔，攰咗咧識得飛翻嚟嘅。不過咧冇幾耐我又想飛翻出去咯，因為呢隻雀仔實在太喜愛周圍去睇下唔同嘅風景，嗰種自由自在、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真係好正。受害者少女 J 在所有交易中均為自願，而且每次均獲得被告2000至2500元為報酬。J 嘅口供都承認佢起初做援交都係為咗賺錢買 cosplay 衫。我真係唔明而家啲 younger generation 係點諗，點解身體對佢嚟講只係一個工具？我以為你外國翻嚟會對呢啲嘢會開放啲。咁我又冇話佢哋咁樣做人啱。J 得15歲咋？我15歲嘅時候淨係識得讀書，放學翻屋企淨係識得做功課。我15歲嗰陣時咧，同坐我隔離嗰個肥仔講咯，我係喺我阿媽胳肋底度捐出嚟嘅。咁佢有咩反應啊？佢戇居啊，唔係喺胳肋底喺邊度？搞錯！喂，係。你兩個搞咩啊？身份證咩料啊，叔？我唔係親眼睇到，我真係唔信。睇到咁樣啊？睇唔到肯定仲犀利。至少冇嘢啊嘛，睇唔落去啊！我諗因為佢之前見過 J， 又喺佢學校俾個 talk， 所以有啲接受唔到。明白嘅。好啦，今日到此為止，你哋返去休息啦。聽日先再傾下點打呢單官司。我 OK 噶啦，師傅。
Let's continue。真係冇問題。Quentin 呢 ？OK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講下你哋嘅睇法。我覺得其實條片證據確鑿，基本上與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呢一條罪好難打甩。至於非法肛交嗰條罪，冇相冇片，如果單憑 J 喺差館錄嘅口供，應該仲有得拗，而佢本人就話唔係自願嘅。所以 J 係自願定係唔自願，會好影響個判刑。上次你哋有跟我去聽㗎，記唔記得我講過最高嘅刑罰係幾多啊？智商？終身監禁。冇錯。如果 J 係自願嘅話，量刑就會大幅下降到4至5年。但係點知佢係咪自願呢？同理心。我哋試下代入 J 嘅處境，想像一下自己喺唔情願嘅情況底下，被逼做樣咁樣嘅嘢，事後嘅心情應該係點樣嘅咧？好嬲。唔想再見到求白通。咁呢類嘅情緒會點樣反映喺佢哋兩個人嘅短信上？鬧佢，唔覆佢咯。delete 佢個電話咯。喺我台面嗰沓就係肛交事件發生前後 J 同求白通嘅短信內容，喺裏邊可能會揾到我哋要揾嘅答案。人前埋頭全力向前，迎照着挑戰，有你做我的一張靠椅，人人尋求同伴感染，原來憑藉溫暖，再困倦也能支撐每天。法庭裏和你作莊堅，面臨着何事形勢要不變，價值與路線，理論與實踐，在每段過程裏亦好好發展。我和你如樹咁多。